嗱咁啊，頭先咧都提到就係話你本身咧就係大數據嘅年代咧，就係走向而家生成式 AI 大爆發嘅時候啦。咁所以都見到成個職場生態嗰個演變嘅。有啲打工仔可能就會覺得啦，AI 轉型咪同以前我哋經歷過個數碼轉型差唔多啫。其實你覺得有冇本質上嘅分別咧？其實本質上幾大分別嘅，因為數碼化其實分為3個階段嘅，一個咧就係格式嘅變化，即係以前我哋用普通相機，而家用 digital 嘅相機啦。第二就係因為數碼化而攞咗個數據出嚟，我哋用嗰啲數據咧去到做好多分析，幫我哋去睇到我哋應該做乜嘢，唔應該做乜嘢。但係去到第3段嘅數碼化咧，其實我哋用嗰啲數據去 learning 嚇，其實嗰陣時咧我哋已經開始喺大數據嘅尾段咧，大部分嘅時間咧都係做緊機器學習嘅。所謂嘅 machine learning 嚇，用數據去幫我哋做好多嘢。喺呢個階段裏邊咧，慢慢已經開始進入到嘅 AI 嘅階段咧，就係咧好大量嘅數據，令到我哋 train 到今日嘅大模型。其實呢段時間係大概經歷咗15年左右啦。但係咧，我話今日唔同就係今日咧，我哋發覺咧 AI 出現咗之後咧，我哋最大嘅變化就係我哋嘅工具好唔同咗，我哋嘅工具嘅自主化咧大咗好多。咁因此咧，其實你會發覺我哋難之處咧，會發覺有個唔同之處咧嘅 AI 轉型裏邊，我哋要學習到咧，其實人類做嗰三成係乜嘢，機器做嗰7成係乜嘢。以前唔係嘅，以前人咧大部分嘅工具咧都係我哋做咗9成咧，工具幫我哋做嗰10% 嘅啫。但係因為自主嘅工具嘅出現咧，即係假設今日啦，你唔會叫個掃地機械人同佢講話你應該點掃地㗎嘛？擺咗喺間房裏邊之後咧，個掃地機械人自己就會去掃地㗎，係咪？所以其實個第一個決定就係我用唔用掃地機械人先。第二個可能個掃地機械人有幾個設定要我哋幫佢設定嘅，咁我哋幫佢設定咗佢。所以我成日都想講嗰隻7-3嘅分別或者3-7嘅分別，令到我哋咧對於工具嘅睇法好唔同。我哋到底用佢嚟到幫我哋做乜嘢咧？咁其實咧都會決定咗咧，我哋嗰個價值啊，個 AI 嘅價值俾到我哋係咩咯？如果近排大家可能有對我哋呢個 feel 有感覺嘅咧，有一樣嘢出現緊嘅叫去中間化，即係話呢一間公司以前係譬如話4個層嘅個 organisation， 今日你會發覺因為有嘅 AI 咧，因為 AI 個工具頭先講緊自主化裏邊咧，佢包括咗咧管理同執行啊。咁以前我哋中層咧喺公司裏面好多中層啊嘛。咁由上邊 CEO 講嘢帶到落去最基層嗰個員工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咧，其實咧係要經一層層咁去管理嘅。我啊管理，你啊管佢咁樣嘅。但係因為今日咧，佢一下到底咧，由一個管理落到去一個執行嘅時候做晒咧，咁變咗咧，我哋有一個術語咧叫做去中間化。所以咧，你唔好睇咧，就係話原來基層員工反而唔易被炒喎，因為佢係最後執行嗰個地方啊嘛。咁但係咧，去到上邊嗰個中層管理嘅時候咧，反而係好容易咧，會係被 AI 所取代嘅喎。咁你有冇啲親身嘅例子嘅？即係話好似以前同而家咧用咗 AI 之後嗰個分別會係點樣咧？嗱，以前咧我哋用工具嘅時候咧，我哋唔使咁多話俾佢聽一個。我哋而家如果用 AI 嘅時候，好多時咧有個叫人設嘅。人設嘅意思即係話咧，嗱，你係幫緊我，我係邊個？咁所以咧，你要話俾佢聽，你係邊個啦？你係咩公司咧？你間公司做乜嘢啦？咁佢嗰個人設俾咗個工具之後咧，個工具先會做得好嘅。另一樣嘢就係你話俾佢聽，其實你希望佢達到嘅效果係乜？你要講清楚嘅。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最得意就係我自己老本行啦，就係你俾咩數據佢咧？你俾叻數據佢就變叻；你俾蠢數據佢就變蠢；你俾啲數據有 bias 俾佢，佢就變 bias。所以呢件事咧，就數據嘅使用咧，我哋俾乜嘢佢去學習咧，就變咗佢出嚟嘅時候將會係點啊？所以咧 AI 並冇好壞啊，係我哋設立佢嘅時候嘅中間裏邊所俾佢嘅人設啦，你係邊個？所以其實咧後邊嗰個 AI 嘅未來嘅素養同埋嘅 ethical 嘅就好緊要。你俾晒頭先啲細節佢，我係邊個？你係邊個？好似我先咁 prepare 翻，俾咩數據佢？你最尾要俾啲咩答案我希望要得到乜嘢？同埋驗貨標準係乜先？出咗嚟嘅結果，我乜嘢叫做好，咩叫做唔好，係咪？其實冇咁簡單嘅，唔係真係喺個 POE 裏邊咧，或者喺個 prompt 裏邊求其打啲嘢佢就幫到你嘅。其實佢係需要你俾好多 input 去。咁未來嘅人類去使用工具咧，可能就係講緊呢啲嘢你一定要好識啦。同呢啲嘢你識咧，先至真真正正嘅所謂叫做 AI 素養啊。如果呢啲嘢唔識咧，你只不過係撞彩咁用緊 AI 嘅啫。咁呢個咧，我相信係大家未來好多朋友咧去使用 AI 嘅時候咧，作為人，作為普通人喎，唔係作為一個技術嘅人喎，因為技術嘅人要知嘅嘢可能更多，但係普通嘅人使用一啲新嘅 AI 工具，
即係話佢好識自主化個工具嘅時候咧，你反而要撳住佢話俾佢聽咧，你其實要只係幫我呢樣嘢啫，我唔需要你亂咁諗太多嘢咁。咁當然呢個自主化咧變咗係未來嘅一個工具嘅一個新方向咯。所以佢用家俾一個清晰嘅指令，呢一個非常之關鍵啦。嗱，阿車教授，我擺讀過你之前咧有啲文章啦，你講過一個好好嘅一個嘅論調嘅8字真言嘅。我哋喺 AI 嘅年代咧，喺個職場上，你講到就係話有個橫向替代同埋縱向嘅一個顛覆啊。咁其實可唔可以講下橫向替代、縱向顛覆點樣理解咧？可唔可以用一啲譬如香港人經常去遇到嗰一啲嘅行業嚟去做一個嘅展述咧？嗱，橫向者咧，即係話咧，其實 AI 嘅傷害性咧，如果講影響工作嘅話，佢差唔多係個個都有份嘅。所以橫向者咧，即係話咧，譬如咧，佢而家讀嘢好叻啦，睇一篇文章要 summary 佢嘅時候好快啦，咁呢樣係個個都用到噶嘛。所以橫向就係類似呢一樣嘢。譬如話，今日你寫完篇文章出嚟，你想去睇下有冇 grammar mistake 啦，係嘛？你今日你唔會揾個助理㗎，你再揾個助理就太慢啦。你直情係將佢擺咗落去，呢度有冇啲 grammar mistake 喺裏邊啊？咁呢啲屬於橫向嘅，即係。但係頭先我講，當一樣嘢係通用性嘅 AI 嘅出現，令到我哋每個人都會增強咗自己呢種能力，而你冇咁做咧，就頭先我講話其他人搞掂咗你啦，就唔係個 AI 搞掂你，因為嗰樣係個通用工具嚟嘅。以後咧就當 ABC 咁嘅啫，一用起嚟嘅時候咧，個個都識用嘅。仲有一樣嘢最糟糕嘅係咩咧？越後生越識用。未來你會見到新嘅一批年輕人咧，我哋叫 Gen Alpha 嗰啲咧，再唔係好似我哋而家講 Gen Alpha 嗰啲人咧，其實係真係完全係 born AI。咁嗰種形式咧，我哋就會變到成個社會又好唔同咯。縱向咧，縱向顛覆嘅。縱向就唔同啦，縱向係針對行業嘅。譬如律師呢個行業會唔會因為 AI 嘅出現，令到普通嘅律師係冇得撈呢？係咪因為咧普通嘅律師咧，其實通常用2個禮拜去睇一份文件，可能睇好耐，仲要3個律師，今日可能係2分鐘睇完晒成篇嘢，係咪？所以咧，會計師咧，如果只係做 balance sheet 嗰啲會計師咧，咁佢哋應該會好唔好彩啦，因為咧 balance sheet 嗰啲會計師咧，可能就好容易被取代啦。但係咧，如果係 tax consultant 咧，就唔同啦，因為佢天天都面對緊唔同嘅 tax policy 所產生出嚟嘅機會啊嘛，係咪？所以你發覺，就算係個行業喺縱向裏邊咧，最容易出現嘅咧就係嗰個行業係早期已經係好 highly digitalized 嘅，即係話頭先講個數碼化嘅3個階段啊，佢早就經歷晒嘅。你哋猜唔猜到係邊個階段啊？係邊種行業啊？就係我嗰個行業啦 ，IT 最快。突然間裁員得最快嗰個咧，竟然係自己始作俑者啦！就係咧，即係寫 coding， 今日已經係好多公司已經講緊啦，佢哋係超過50%嘅 coding 咧係 AI 寫㗎。越大公司越係咁，有啲大公司去到80%，有啲就係全鏈條啊，即係又包括 testing 都係 AI 㗎啦。喂，其實所以寫 coding 嘅人係最大壓力嘅而家，即係我哋 IT 界咧，其實係最大壓力嘅。但係我哋都要咁講喎。IT 界裏邊可能又有新生者咧，特別值錢嘅喎，就係咩咧？就係 AI 嘅架構師啦。即係話咧，你要做到頭先咁樣，你又要穩定咧，你可能出現種新行業。佢律師咧，可能將來都會出現種律師嘅嗰個即係細分啊，就係有啲律師係識用 AI 去做嘅律師咧，嗰啲就搶咗一啲唔識用 AI 嘅律師嘅飯碗啦。所以縱向咧，佢同橫向最唔同嘅地方咧。縱向好多時咧，因為我哋有縱向嘅數據喺嗰個地方裏邊咧，我哋可以好精準去處理咗一啲以前好難去處理嘅嘢嘅。咁所以咧，即係橫向縱向可以，大家可能可以睇到橫向係通殺嘅，或者通食嘅。縱向咧係對某個行業嘅顛覆嚟嘅啫。咁當佢某一個行業嘅顛覆嘅時候咧，佢所需要嘅深度係高好多，即係需要嘅經驗啦，通常都係自己人顛覆自己人嘅啫。即係話律師識咗 AI 嗰批人咧，就會去 train 一啲更叻嘅一啲律師嘅AI 嘅工具出嚟，然之後咧佢顛覆翻自己嘅行業。所以點解頭先我同阿健兒佢哋講話，點解係顛覆嘅並唔係 AI 咯，係另一批人識用 AI 嘅人去顛覆咗原本冇用 AI 嘅人。我呢樣嘢唔係話純粹只係鼓吹用 AI，個社會咧係唔可以不斷咁樣去裁員㗎。個社會其實都要需要穩定性嘅。